咁啊，大家好，2026年3月14日，今日星期六，咁啊難得咧就得閒啲，捉咗個助手，其實仲有個助手喺前面嘅，就錄今次嘅錄影。咁但係今次有啲特別咧，就係見到我啲新嘅儀器，其實咧我哋公司好多新型嘅儀器，不過咧就買咗好耐都冇學用，而家學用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就開始講一講究竟即係世界大事點。第一個問題有咩問咧？你油價仲會唔會升㗎？咁啊，我助手咧其實佢母語係韓國話嚟嘅，變咗嚟講咧，佢一講廣東話試下啦。油價仲會唔會升？我睇睇後邊 Donald Trump 佢喺 Truth Social 嗰度咧又講，佢話咧想好多國家都一齊嚟幫手，係維持伊朗對開嘅海峽嘅秩序，梗係最好希望唔好搞啲油船行唔到啦，然後係穩定嘅油價。所以咧油價唔升，基本上就係美國嘅國策。所以美國嘅財長啊喺俾節目訪問嘅過程當中 ，Donald Trump 一打個電話嚟，翻去即刻開會嘅時候，佢都要即刻離開，開完會先再翻嚟。點解？因為 Donald Trump 喺打呢個，我應該叫 Donald Trump 總統啦。總統喺打呢個仗嘅時候，佢首要嘅任務，你當係我諗啦嚇，其實佢都講到明㗎啦，就係一定要穩定呢個 inflation， 唔可以俾 inflation 向上嘅，亦都係唔可以俾油價向上，所以佢係會用盡所有嘅方法。就算佢打伊朗外面嘅小島咧，佢都係打啲軍事設施，佢暫時都冇打嗰啲儲油嘅地方。咁但係除非真係迫不得已，所以咧小弟覺得呢個好重要嘅賺錢機會，一陣間留喺後尾講。嗱，面前 S&P 500喺呢度，呢個 S&P 500嘅圖咧，可唔可以畫圖咧？我助手就幫我做呢個工作，因為點解咧？學用呢個機咧都好多麻煩嘢嚇，得啦，用手畫得啦 ，OK， 可以嘛？係就咁就得。嗱，呢個 S&P 500喺度啊幾好啊，幾好用啊 S&P 500。咁咧就係佢見到一個圓形咁樣樣咯，一個粒帽形。其實喺整體嗰個市況嚟講咧，而家係屬於調整一個局勢，係一個向下嘅局勢。基本上佢會唔會再跌咁解？但係我自己覺得啦，現時美國經濟係咁穩定，佢嘅呢個咁嘅調整咧，基本上咧個臨時嘅調整。咁但係好多淡友嘅希望踩佢落去，特別係希望話哇油價高啊，咁做好多謠言。但係我嘅睇法係啱相反嘅，我覺得差唔多㗎啦，即係話呢條紅線喺度頂住，變咗嚟講咧應該係唔會點樣係會再大跌個股市。咁啊油價方面，美國係會首要任務係穩定嘅油價，佢擺好多儲存量出嚟。咁我覺得咧油價現時嗰個現時嘅價格係基本上係應該比較穩定嘅。可唔可以攞個圖出嚟？我哋嗰個截圖咧，一個就係 crude oil 嘅圖咧。我試用下，睇下我哋搬個圖出嚟啊！正話 crude oil 嗰個係呢個係嘛？嗱，得都得㗎啦。呢個圖咧助手就係咁嘅作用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學得快啊嘛。OK， 咁啊，阿 Yuna 助手啊。咁呢個圖咧就係左手邊就係石油嘅價格，就係你見到咧，打伊朗打仗嘅時候，我可唔可以畫嘢就可以改做畫？我得啊 ，OK， 係啦。嗱，一路咧本來好平靜嘅，突然間伊朗一打仗咧，哇離晒大譜，飆升，咁甚至乎咧衝過咗100蚊，去到110蚊。咁好多時候啲人咧，即係驚死世界唔亂嗰啲咧，就講話佢一定會衝上120蚊或者200蚊。我唔信嘅。睇上口呃你10年8年，但係呢啲嘢有乜可能？點解？因為整個美國嘅國策就係要穩定油價，就要壓低佢，咁冇可能俾佢衝上去。打仗還打仗係一個目的，但係最重要係將油價穩定。所以我覺得之前嘅110、106呢啲咧已經係見晒頂㗎啦。最近咧佢係現時都係仲喺98蚊、97蚊咁樣樣，係因為咁樣樣，所以我自己就係買入呢隻 SCO 呢隻 ETF 咧嘅特點咧就係話，當油價向下跌嘅時候，佢就會向上升，比例仲可能有2倍，即係油價跌1%咧，
SCO 咧就會升2%，所以我最近咧用唔係好多嘅幾千蚊試下玩下啦，或者睇下眼光入咗 SCO， 我又會價位係8個5毫半，咁而家現時嘅價位係8個5毫1嘅。如果我估計95蚊到100蚊呢個油價係差唔多係應該好高啦。咁 SCO 嘅價錢8個5毫半咧，應該亦都或者8個5毫1應該係最低嘅。咁當然幾千蚊美金試一試啦，係咪？如果係眼光係啱嘅話，咁樣 SCO 只係會向上，就唔應該會向下。同埋一樣嘢，你諗啊，如果油價再飆上去嘅話，咁你諗下世界嗰個 inflation 就會大亂㗎啦。OK， 所以如果真係有油價急升嘅時候咧，係其實對伊朗咧好不利。我覺得喺嗰個情況底下，美國既然話我既然控制唔到油價嘅話，可能成個所有石油設施幫佢剷平佢，咁樣仲講嗰陣時，伊朗仲會更加危險。好希望咧留一線好相見啦。另一幅圖呢幅可唔可以攞呢幅圖出嚟？我而家將呢個拉細啦，放呢個拉大啦。慢慢嚟啊！咁另外一幅圖咧，助手拉緊佢出嚟嘅時候咧，可以拉大啲去擋住都得。咁呢一個係咩咧？左邊係恒生指數，右邊咧就係呢個睇先啊，道瓊斯指數，唔係道瓊斯指數嚟㗎呢個36.62。睇先恒生指數先啦嚇。咁呢個圖咧截圖嘅時候咧，我睇恒生指數先。恒生指數咧同嗰個 S&P 500走勢咧，好難得好耐咧就唔一樣，而家呢個係差唔多一樣，見到佢一路咁落翻嚟 ，OK， 但係應該係見底嘅，應該係 OK。知唔知道而家嗰啲打算幾時完啊？幾時完咧？就係、其實咧就全世界都問緊呢個問題。不過咧，美國總統又講咗好多次，佢話隨時都完得，係我決定，我要話佢完就完。咁你信唔信 Donald Trump 咧？我係信嘅。我覺得只要佢將啲核武器已經搞掂咗，核原料冇咗啦，攞咗嘅話，然後將佢基本嗰啲無人機啊、軍事設施打冧咗之後，然後再守住嗰個海峽，等嗰啲油輪可以暢通無阻，同埋守住嗰個伊朗嘅海防邊境嘅時候，唔好等佢哋死灰復燃咧，咁其實已經可以撤軍嘅啦。時間我覺得如果俾我2個禮拜內應該係可以要撤，即係有乜嘢嘅話，唔翻嚟再打過咯。你話唔得，但係呢啲總統就唔得，但當咗聰一定得嘅。買咩股票先賺錢？其實我助手好犀利㗎啦，背啲3個問題都背咗好耐。OK 買咩股票先賺錢？韓國話點講？어떤股票를 사야지만 돈을 버나요？我一啲都唔識韓文㗎嚇。如果大家中意睇韓國劇嗰啲咧，或者會識聽。啱啱講過，我自己入咗輝達，但係輝達咧係真係好慢咯。佢雖然個價錢入得唔錯，因為80蚊到，咁成日都得嗰賺嗰幾蚊雞，咁變咗嚟講咧個 percent 太少啊，咁係咪好慢咧？好慢，咁希望高少少係咪先？所以咧我係入咗幾千蚊嗰隻 SCO， 因為我估油價應該企定喺嗰度，然後 SCO 咧就應該係有上冇落，唔通油價真係衝上200咩？係咪先？所以我覺得 SCO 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嗱，今日講到呢度為止，應該時間差唔多㗎啦。下一次我哋機會再見。今次其實係一個 testing 嘅，不過照發俾大家睇下。OK。